鸚鵡同其他鳥類相比好特別，皆因佢哋識講嘢啊嘛。相信呢個都係大家中意養鸚鵡嘅原因之一。近日有網民上載咗自家鸚鵡唱歌嘅片，隻鸚鵡唔單止識唱歌，仲識得飆高音啊，認真犀利。不過大家聽下台灣歌手趙傳嘅《我是一隻小小鳥》先，之後再同鸚鵡比較下。我是一隻小小小小鳥，想要飛呀飛，卻飛也飛不高。我是高高高呀，鳥呀飛，卻飛也飛不高。你覺得邊個唱得好聽啲呢？有網民話隻鸚鵡係唱緊自己嘅心聲，有自嘲咁話唱歌輸咗俾一隻雀仔啊！